好，大家好，又係我葉峰啊！如果大家有睇上面嗰條片啦就知道我喺度開箱啦。咁但係今日咧，我未起身已經有電話打過嚟啦，叫我話速遞嚟攞嘢，又有一箱咁嘅嘢啊！幾大箱大家睇下，有一箱咁嘅嘢寄咗嚟。咁呢箱係咩嚟咧？就同之前嗰箱好唔同啦。有咩唔同咧？摸上手就知啦。第一，佢寫英文嘅佢唔係嗰啲殘體字嚟嘅。第二咧就係呢個箱係乾淨好多，之前嗰真係好污糟，你摸完咧應該要洗手或者用濕紙巾，但係呢個咧個箱係竟然係比我想象中好乾淨，同埋呢速遞係叫 D-Press 啊，咁我完全唔知咩嚟嘅，所以佢打電話嚟我都驚，喂，之前咪話好多人啲速遞假嘅，我都驚喂依家咩嚟嘅咧咁樣，咁就一睇，咦係啦冇錯，呢個係我嘅，因為咩嚟咧？呢個其實我係之前喺 Kickstarter 咧就支持嘅一個計劃，咁啊到等佢完成集資啦，到寄過嚟啦，已經等咗半年啦。我幾驚我中咗嗰啲 Kickstarter 嗰啲騙局咧，即係俾咗錢支持咗，但係最尾係冇寄貨，我都驚嘅。但係半年之後，今日就收到呢一個啦。咁係咩嚟嘅咧？咁我哋而家就拆開俾大家睇啦。咁啊呢個相對嚟講咧，包得咁樣就非常之易開啊！唔知琴日嗰個真係好暴力，佢先開得到。咁啊呢個簡單啦，咁啊戒晒幾個邊，咁就開咗啦。好，得。咁呢一個咧，我可能覺得係非常之有用，所以點解我一見到我即刻就決定要支持呢一個集資計劃咧？因為咧知道熟悉小弟嘅都知道咧，我之前係不停都要坐喺個位度咁所以咧係即係一啲背脊呢一啲嘅位置咧，後背呢啲嘅位置咧，其實係成日都會有陣時會麻啦，有陣時會痛添啊，甚至咁所以咧就點解有呢個計劃啦？入面有2 pack 咁樣嘅，因為我一共咧就買咗2套啊。咁嘅咩嚟咧？其實一個叫 Backpack Bag 嘅，一個好啲嘅背脊。咁其實係一個咧保護你一個脊椎啦，等你好啲。用一個正常啲嘅坐姿去坐嘅一個物品嚟嘅，咁我而家開埋佢先。咁啊，好多人都話：咁你呢啲咁你又要坐又要成，點解唔買back joy 啊？即係一個好似一塊板咁樣咧，俾你坐住嘅坐墊咁樣嘅，就可以確保你嗰個坐姿正確。咁係嘅，但係嗰一個有咩唔好咧？我覺得第一佢真係一嚿嘢啦，你帶出街或者帶翻公司，你要成嚿玩住佢啦。咁除非你擺定嘅啫，咁但係擺定你都要帶住噶嘛，或者你要帶翻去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就好麻煩嘅一嚿嘢。咁呢個 Backpack 俾大家睇一睇先，係啦，OK 啊，一個類似牛皮紙咁樣嘅包裝啦，都幾靚。Kickstarter，made possible by you and Kickstarter，OK。咁我唔使整啦，因為應該有個啪啪口嘅。咩歌？啪啪口，啪開。入邊有個布袋。I got your back。OK， 有啲 coupon。呢條 made to change， 每日15分鐘你用呢一個工具，用1個禮拜咧，咁你就可以改善你一個背痛嘅問題啦。咁啊，有仲有20蚊券添，如果你再買任何嘢OK， 咁呢啲擺埋一邊先。哇，另外好有心啊，有一張係手寫嘅單，大家望一望先。手寫嘅 thank you card 之類啊。so many joy，佢有時間就睇呢一個嗰個計劃嘅創辦人係叫 Catherine 啊。OK， 咁呢一張卡真係幾有心手寫咁。一陣睇詳細睇下，咁呢一個就係嗰包嘅 bag 啦，非常之簡單，一個尼龍嘅布袋。點解你見到我應該坐咁後咧？咁樣，因為一定要示範俾大家睇嘅，所以佢有張凳咧要坐後啲。好，咁我哋直接開嚟啦。唔係啩？呢條片反而我講拉得唔準 ，OK， 係咁樣㗎。識嘢啊！睇下先，呢度咧就有張應該係說明書嚟嘅。
冇錯啦，呢一個除咗個包嚟咧，其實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箭嚟㗎。非常之簡單用嘅，聽講。因為我之前都係睇嗰個示範嘅啫，咁樣。OK，我哋試一試啦。好，打咗之後，你見到啦，就係一個咁樣，跟住有2條帶嘅。好啦，咁呢度有分面，有個噏字㗎。咁個質地咧，其實 OK 喎。咁而且呢一個咧，啲皮牌嚟㗎，呢條個噏字。OK，咁點用咧？冇錯啦，我哋咁樣擺住喺個背脊上面先。咁另外呢兩個位就係俾你頂住個膝頭嘅。喂，冇錯。咁我要校翻啱個位先。得。呢個校落啲，冇錯啦。跟住就可以頂到我嘅膝頭。呢兩個圓圈，同埋要褪後啲，大家睇到咧，嗰兩個圓圈咧，呢度咪有個圓圈嘅牌嘅，其實係俾我護住個膝頭嘅。呢度呢一個褪翻過嚟，好。咗之後咧，呢度仲有兩個勾係向前斜。OK， 頂實佢。OK， 咁樣。中間仲有兩個北位噃。OK， 明白，夾住嘅啫。好，呢一段就係冇北啊，我唔係搞緊我嘅下體啊，大家放心。呢度夾住，等，我一陣再用一個鏡頭再影翻我呢整個嘅睇佢點樣啦。咁簡單啲講，就係咁樣啊！你見到我呢一個背脊頂住啦，我用我嘅膝頭，即係每個人咧嗰個膝頭同埋你一個背，即係你嗰個長度啊。你譬如你啲腳長啲嘅，你嘅膝頭咪會長啲咯。咁所以你嗰個弧呢個位究竟要幾直咧？其實係唔一定嘅。咁所以我呢個 Beta Joy 咧，佢嘅好處咧就係用你嘅膝頭同埋你嗰個背咧，用一條帶靠拉直佢。咁啊，計翻你嗰個角度，咁你點樣咧先為之你嗰個背脊咧係最直嘅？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咧，我呢個姿勢就係一個正常啱嘅坐姿啦，唔會咁樣挨晒，唔會駝背，係會自然會咁樣少少向前傾，呢個屁股有少少離嘅呢一個位置。如果你去 lock on 啊，啲地方玩嘅嗰個 Beta Joy 嗰個嘅坐墊咧，你會見你坐咗落去嘅話咧，發覺你嗰個坐墊係高少少嘅，令到你少少離開嘅。咁個原理咧又同呢個係一樣嘅。咁但係呢一個咧，你見到一包咁簡單咧，可以周圍帶啦，帶翻公司啊，或者出去其他地方都可以嘅。咁樣呢個就係一個最正確嘅坐姿，亦都係最舒服嘅坐姿。咁啊，做嘢咧亦都冇咁易攰啦。頭先咧我就試用咗呢個 Beta Bed 就一段時間啦。咁啊，確實真係都幾舒服嘅。咁啊，亦都冇咁易攰啦，坐喺度。咁雖然你話係咪佢寫就話即係有一啲脊醫嘅支持啦，咁啊實際上係咪咧？你都好難即係可以去鑑定佢啊，亦都冇呢個專業資格。咁但係好明顯嘅就係你真係嗰個人咧會挺直咗好多啦。咁而且你坐嘅時候咧係呢啲位咧其實就好容易就會直嘅，因為佢本身有條帶咧，你再咁樣向前拉緊佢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係好自然就會係坐直咗嗰個人嘅。咁確實起身啊等等，你真係會覺得係冇平時坐咁攰嘅。尤其可能有陣時有啲凳咧，有陣時或者係公司嘅凳咧，咪可能會挨後啊或者咩，可能你自己都要加個 cushion 咁樣喺後邊咁樣墊住。咁但係用咗佢嘅話咧，無論我好似我而家坐呢一張即係普通嘅摺凳啦，或者係有 pan 嘅凳都好啦，即係後邊有個背靠嘅凳都好啦。咁你自然咧，你個人都係唔會向後挨，你唔會挨落個 pan 度，你只係會咁樣向前嘅。咁但係係唔會攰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冇買錯啊，冇投資錯呢一個集資嘅活動咧就冇投資錯。咁你話而家買唔買到咧？其實而家你上翻呢個叫 Beta Bag，你出翻呢個嘅關鍵字嘅話咧，其實你揾到佢個網站嘅都可以買嘅。咁當然價錢會貴好多啦。我買呢個好似係50幾定係
好似50幾蚊美金咁上緊啦。咁我覺得係抵用嘅。咁而且真係比嗰個 Backdroid 係好啊，因為係咁嘅 size 啫，你就可以周圍帶啦。可能搭飛機啊，或者係搭公司啊，或者可能你屋企咁，可能你一遲咗喺個梳化度睇電視啊，咁一遲可能走去你其他嘅地方，可能好似我咁樣打下機啊、剪下片啊咁樣咧，咁佢都可以周圍帶你只要帶去唔同地方，咁啊拉翻就係㗎啦。咁而且咧，我發覺佢拉嗰個位咧，佢唔單止係你嘅膝頭同埋你嗰個比例啊，嗰隻腳嘅比例。有陣時你坐啲凳咧矮啲啊、高啲啊，其實嗰個角度都會唔同嘅。咁所以你校好咗都好啦，即係校好咗嗰個鬆緊度嘅話都好啦。你去到其他地方要再校多次。咁所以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可以醫到你嘅情況，醫到你嗰個角度。咁所以就好似幫佢賣廣告咁樣，但係我覺得好用嘅，咁所以都推介大家。Kickstarter 嗰度就應該係冇得再買㗎啦，但係我唔知香港會唔會入貨啦，即係 Log On 啊或者其他嘅地方會唔會落貨啦。但係如果有需要真係可以好似小弟咁嘅，之前可能成日都有啲背痛嘅問題咧，我真係覺得係可以去呢一個網站Better Back 去買翻一個翻嚟用下嘅。好，咁我哋今日呢個開箱同埋試用加感想嘅片去到呢度先。如果喜歡呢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啦，未訂閱記得訂閱我耳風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